大家好，我係 Mr. Manso，今日會係打個呢就係 S4 嘅 Mastering Mathematics Exercise 4B Question 34. Let's read the question. Let f(x) equals a polynomial. Find f1 and f3. A 部分太悶啦，所以都唔想慢慢講啦。OK，f(x) 等於 ax3 減 bx2 加 8x 減1，本來 x 嘅地方換1。f1 就會等於 a 減 b 加7，而 f3 呢同樣道理就會等於 27a 減 9b 再加24嘅。Part B 呢就係 when f(x) is divided by 呢一兩樣嘢啦。The remainder is x plus 2. Find the value of a and b. 首先 B 嗰條點做呢？唔好理住先啦。但係呢，我哋而家手頭上有嘅資料呢，就係佢本來係做一個嘅除法嘅，係咪？做一個 division 嘅。咁但係呢，佢呢就講咗 remainder，咁我哋呢就冇辦法啦，就先諗起呢個 division algorithm 先。咁而家我哋寫嘅呢應該冇錯啊，係咪先？我哋本身識嘅 division algorithm 就會將嗰個 divisor 同埋 quotient 乘埋去加翻嗰個 remainder，就會等於個 dividends 啊嘛，被除式係咪？好啦，神奇嘅事情就發生啦。如果 x 等於1嘅時候，會發生啲咩事呢？咁就呢邊呢就會出現咗個0先，咁所以呢，嗰個嘅 qx 呢，或者 q1啦，我哋都唔使理佢噶啦。咁後面本來嘅 x 呢轉咗做1呢，就會得翻3。呢邊就簡單啦，即係本來 x 嘅地方就換1，咁咪即係呢個位咯，咁咪即係 f1 咯，咁你可以換翻 a 減 b 加7落嚟。當然你計到下一步嘅話呢，就會係 a 減 b 加4等於0啦。咁既然我哋能夠將個 x set 做1嘅時候就創造咗0項，咁我哋亦都可以將個 x set 做3，同時間都會創造另一個0項嘅。咁注意啦，本來 x 加2呢，咁我哋就話3加2啦，因為個 x 呢就轉咗做3。咁我哋而家呢就發達啦，就兩條式兩個 unknowns。咁 by 呢個 simultaneous equation 呢 a 呢就會等於1，b 呢就等於5噶啦。OK，咁呢條數亦都話搞掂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